Hello，我係978MMG 巴士迷頻道。咁咧，我哋今日話，咁啊，真係好好犀利喎，飛咗上天。我呢個飛機啊，哇！邊個使乜生成咁鬼多啊？一架咪算咯。睇第一個意外先。哇！呢個意外一睇到真係好得人驚，仲犀利過以前嗰個港島線嘅意外，記唔記得啊？而家話翻俾你聽，以前港島線呢，就即係唔知去邊個方向，應該去唔知邊個方向呢，就兩架車，兩個列車就相撞啦。我話即係一架死亡列車，好彩啲啊！港島線嗰陣時係冇人。如果單嘢真係好多人死㗎，真係好恐怖啊！哇！呢個真係好嚴重添喎。頭先我啱啱見到成架車飛咗上天喎，有個撞嗰間屋㗎，撞嗰間涼亭喎，係咪涼亭啊？都唔似喎。喂，瞓低咗嘅喂，唔好瞓啦！喂，笑死喎！睇下先，嗱，呢個信號嘅信號槍嚟嘅，信號箱嚟嘅。試下揸飛機先，睇下飛機贏定火車贏。算啦，睇下意外先。原先我真係甩卡甩得好恐怖，咁我而家揸飛機睇下飛機贏咗定係火車贏咗？哇！我真係好快喎，停啊停！停啊！喂！我衝落山㗎啦，飛機！喂！冇啊飛機！喂！哎呀！你喺度！喂！衝落山啊我！好彩啫，即使咁樣滯，即刻冇問題。睇下今次飛機贏咗啊，定係火車贏咗？試多次先。哇！飛起！喂！好撞樹啊，得唔得？我玩緊啊！哇！嚟啊！擺定架飛機喺度先，飛機贏定火車贏喎？我擺定咗，算啦，照撞我贏啦！我開始。
度真係好恐怖。睇呢度先，哇！即係呢度冧落嚟真係最容易睇到嘅地方。哇！真係好恐怖啊！條線咧，我哋就喺呢度望落嚟嘅，呢度，我就喺呢度望落嚟啦，呢度。呢度咧就我哋條線行嗰度嚟嘅，哇！電纜嗰個嘢都冧埋，都飛得出嚟。最恐怖係條線嗰個同埋呢個，可能或者個飛機撞咗埋佢咧，都出咗軌。哇！一刀劏開咗，成個車頂飛開，切開咗喎！哇！觀光火車啊！哇！呢刻反埋添，值得真係好似觀光火車係觀光火車真係。呢個電纜嚟㗎，係嘛？飛得嘛？好啊，睇第二個意外先。第三應該第四五個啦，唔好意思講錯。預開始啦！哇！好似飛快開高速開新幹線咁快喎，真係即刻撞啦！剎唔切掣啊咁樣。條線喺信號箱嗰度見到架火車，直情撞到好似樹都撞冧埋。睇下先，哇！使乜生成咁多貨車啊，大佬？哇！咦？原先有人呢？走咗啦？唔見咗條線明明喺度嘅喎，走咗真係。我近排真係好多，真係好多好少拍。大家有冇睇一啲文貼呢？我今日放咗兩三張，我第三張我陣間就會 send 啊，睇下有冇時間 send 啦。冇時間嘅話就唔 send 噶啦。睇第一個意外先，哇！瞓低咗喂，笑死！哇！真係好似一支箭飛過去啊！真係癲嘅，真係犀利嘅，黐線嘅。哇！點解有嚿石油氣喺度嘅？如果佢試一撞係會點嘅？攞下車先，撞佢啊！哇！豈有此理，撞爆佢！哇！真係估唔到爆炸喎！呢度先最容易睇啊！
好遠嗰度有見到個火車殘骸啊！哇！真係飛哇轉彎過原來或者撞啦！條線我哋經過咧個車尾咧分開咗，斷甩卡真係呢度睇先最容易睇嘅，呢度啊呢度，喂你搞啲乜？算啦，唔好理。好第一個意外，去呢度先容易睇嘅。條先個意外咧，即係夾硬塞入去咁樣，唔知最後咧夾硬塞，冇乜用啊！真係，煞掣啊嘛！哇，飛高咗添啊！哇，真係實死啦咁樣。我不如喺過返嚟呢度先，然後我上車頂，睇下會點樣？好似真係冇人撳呢個掣喎。頭先個 YouTube 我訂閱，啱啱我會訂閱佢嘅。得未啊？快啲啊！我想快啲玩完，快啲錄完啊！因為我 set 好耐，應該開始咯喎。睇下個嘢係咪真係冇咗？冇咗嗰個真係喎，咁都得啊！好啦，開始。哇！今次真係唔同咗喎！哇，飛埋卡添，哇仲喐緊㗎！哇，自己識得升翻上嚟喎，都怪你嘅啦個貨車我錄緊意外，我哋本來上緊車，算啦，原諒你啦，原諒你一次啦，都冇乜問題㗎啦。咁多位，我而家一定要食飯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我哋會 send 文貼喺 YouTube 度嘅，我哋下個禮拜四見，拜拜，拜拜。